大家睇唔睇到我 share 嘅嘢啊？睇到啊，有呢個睇到係嗰個 poster 啦。好，咁咧就大家唔使瞄住嘅。我有一條問題想問大家嘅一陣，所以我問完嗰條問題，等大家答我個問題之後咧，我先至瞄大家，好嘛？咁我開始啦。今日咧就講呢個點樣用 AI 去幫助我哋去睇聖經咧、查聖經咧，特別用一個嘅 OIA，即係我哋嘅叫做 Inductive Bible Study 啦嘅研經法啦 ，observation 即係觀察啦、解釋啦，同埋呢個應用啦。咁咧就即係咧，我講 AI 咧，咁我都自己都用咗好多 AI 喺呢一個準備上邊嘅。咁有好多嘢咧都係 AI，我就到完咗嘅時候話俾你聽有啲乜嘢可以同 AI 做，有啲咩唔係 AI 做。咁啊，第一樣嘢就係 AI 究竟係即係而家時尚啦，即係樣樣都講緊啊，用呢個人工智能去做嘢啊，人工智能喺公司入邊好多都用啊。咁喺聖經入邊，我哋去睇聖經嘅時候，有冇辦法去幫助我哋咧？咁我哋都係用呢一個嘅人工智能咧，係作為一個嘅幫助啦，對我哋嚟講嚇。咁啊，科技同埋神嘅道咧，係都係一同嘅去，我哋用科技去幫助我哋學習神嘅永活之道啦嚇。咁想問下大家啦，即係當你喺讀聖經啊，或者研讀聖經嘅時候，面臨嗰啲係咩嘅挑戰咧？其實平時有冇咩特別挑戰？如果有嘅話，你可以開你個咪，跟住我講聲俾我哋聽，知道下你個情況啦。係第一條嘅問題，係咪？有冇人想分享下？有時睇聖經嘅時候都會都會話唔係淨係睇中文，睇埋英文。但係好似啱過咗嗰次查經嗰時，人哋話哦，原來唔係查經啊，主日學嗰陣時，原來話原文呢個字係咁解嘅時候咧，咦？乜原文同英文都咁好似咁大嘅差別嗰陣時候咧，都好好奇咯，話咁即係仲有一個更深層嘅意思，因為自己冇咁樣去讀神學法嗰陣時候，就覺得好 interesting 喎。咁就會問OK，要去揾下究竟即係引發自己嗰個去揾即係嗰句經文係最後講嗰句究竟實際想講咩嘢咧？聖經咁樣咯啊。OK，即係有時嘅咁多個版本係咪？有英文有中文，係啊，點睇得晒咁多啊？係咪？有時都會有咁嘅情況啊。就特別係原文，有希臘文，有希伯來文，根本我哋都冇讀過，點咧？以往我哋就會查呢個 Strong 啊，查唔同嘅就唔同嘅詞典啊去揾啦。咁而家因為有 AI 嘅話咧，就方便咗好多嘅。講真，咁我諗嚟得聽呢一個嘅講座嘅時候咧，可能你都係一個組長啦，曾經都係查經嘅組長啦。其實喺對查經嚟講咧，我覺得有好多弟兄姊妹咧，有好多恐懼喺當中。我唔知大家有冇啲特別嘅恐懼或者特別嘅挑戰啊？係咩原因啊？咁我自己諗到嘅大約有五個啊到六個啦。有時覺得作為組長嘅話，佢啲準備唔夠充足啊，唔夠充分啊，定有時會擔心啊，會唔會解錯經文咧？有意思係咪咁噶？有時或者唔了解經文嗰個歷史背景啦，作者所寫嗰個意圖係乜嘢咧？咁我哋冇去研究佢究竟個歷史背景嘅時候，咁所以有時會驚啊，又覺得自己哇！我帶查經入邊個組裏邊好多人都信主信得耐過我喎，佢哋知得多我嘅喎，甚至係有時佢哋會問一啲問題，我唔識答喎，點算咧咁樣？即係我諗作為一個查經組長嘅時候，你有好多嘅挑戰啦，或者有時會驚究竟就自己做唔嚟啊等等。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又唔需要去擔心係太多，因為弟兄姊妹嘅話都有一個好包容嘅心啦，大家都係一個學習嘅時候，咁啊，所以唔好怕呢樣嘢而唔去去做呢個查經嘅組長嘅角色，去幫弟兄姊妹。其實呢個查經組長咧，都係去讓弟兄姊妹去參與啦，大家有分享啦，大家一齊去
彼此嘅去分享嘅時候，可以更加認識原來你個咁嘅諗法，原來我咁嘅諗法，原來大家咁樣唔同嘅睇法。咁當然我哋要循住一個係正確嘅方向、正確嘅態度去解讀啦，一啲嘅特別係應用方面，唔係天馬行空咁樣諗出嚟啊，唔係天馬行空大家想出嚟。咁可能有第啲嘅其他嘅原因當你去做組長嘅時候，可能會面對啦嚇。OK，咁大家可以 mute 咗大家啦。咁我繼續去就講咧，就冇乜嘢特別嘅參與性。多謝 Stephanie。OK，咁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即係頭先 Stephanie 都講過啦，我哋唔係去教大家去用，即係唔係 AI 講座，唔係講 AI 係啲乜嘢，我哋唔會講 AI 係啲乜嘢啦。大家慢慢都會每日去經過去聽啊，每日去睇新聞啊，或者每日自己有好多人已經用緊手機啊、電腦啊，都知道係乜嘢。但係我反而會既然呢一個係一個用 AI 去幫助我哋查經嘅時候，我諗我哋需要翻去究竟查經歸納式查經法嗰個最重要嘅元素係啲乜嘢？讓我哋有翻嗰個基本嘅認識嘅時候，咁我哋用 AI 只係一個工具嚟幫助我哋。OK，咁歸納式嘅查經法最主要係有3方面咧，就係我頭先講 OIA 啦、observation 啦，就係觀察啦、interpretation 啦，點樣去傳譯呢樣嘢咧？最尾就係一個 application 點樣去應用。咁咧坊間入邊好多書都講都有啲書唔同嘅講法㗎。咁咧我自己就睇過一本書咧，就中文咧叫做找準神嘅話呢本書。咁英文叫 Grasping God's Words 英文嘅有版本。咁英文嗰個版本咧就喺教會圖書館有嘅，所以大家可以去借嘅。咁最基本上佢有分開5個步驟去睇呢樣嘢。咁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咗呢5個步驟，等大家有一個基本嘅概念，而知道原來我哋去查經嘅時候一定要跟呢5個步驟嘅。咁第一個步驟就睇下當時呢個經文原初個背景係講緊啲乜嘢，觀察下個經文嘅裏邊嘅嘢啦。呢個經文對當初呢啲聽眾或者讀者係咩意思咧？即係譬如我哋講緊舊約嘅時候，喺舊約時代呢個摩西所寫嘅呢啲番説話，寫俾呢啲嘅以色列人嘅話，嗰啲聽眾啊，啲以色列人嚟講，對佢哋係咩嘅意思咧？咁我哋就要睇下，有時需要去睇下咧，就要睇下佢嘅歷史背景啦、上下文所講嘅嘢啦。有時會寫下究竟佢有咩含義喺當中啦。咁要基本上我哋都係要翻去嘗試去翻去佢哋嗰個嘅年代，佢哋嗰個文化背景去睇嗰樣嘢。咁就第二部分咧，就係睇下嗰個正如我啱啱所講嘅，佢哋嘅文化背景、佢哋嘅語言、佢嘅歷史背景、佢哋所面對嘅喺當時個時代佢面對嘅困難係乜嘢咧？咁我哋要知道佢原本佢哋作啲讀者，即係呢啲聽眾啊，佢哋係點樣？咁同我哋有咩差別啊？同我哋現今呢個世代有咩差別？一定有一個唔同嘅差別。所以嗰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其實係一個唔同嘅橋梁。當我哋去諗睇我哋一個圖畫嘅時候，好似我哋呢個右邊所講嘅。以前嗰個嘅背景係乜嘢？跟住認識係佢嘅差別原來佢哋係以前係咁樣所面對嘅問題係點咧？咁到我哋現今嘅話，其實我哋有冇面對同一個問題咧？係咪？咁呢一個嘅究竟呢段經文有冇一個核心嘅神學嘅準則係通用於舊陣時呢班嘅以色列人嘅，同埋我哋現今嘅咧？呢個就係嗰個嘅一個嘅鴻溝，我哋要去睇。我哋要去睇下嗰個經文背後嗰個嘅神學嗰個嘅原則係啲乜嘢而係跟住睇到呢個原則嘅話，係基本上唔受一個時間嘅限制啊，唔受佢哋嘅文化限制，而現今我哋都用得到嘅。咁呢個就係嚟到我哋現今嘅時候原來係咁樣嘅，呢個神學嘅概念係咁樣。咁跟住咧，我哋要睇下我得到呢個嘅神學嘅原則或者概念啦，咁我哋就用啦，係咪啊？唔係，我哋都仲要做多一步先至開始走入應用。呢一步係乜嘢？呢一步咧就係要睇下究竟呢一個原則其實係咪我哋自己諗出嚟咧？因為有時我哋自己睇嘅時候，可能覺得呢個係一個原則，但係原來呢個原則如果係一個正確嘅原則嘅話，佢應該從整本聖經係應該冇違背嘅，一定係
同嗰個聖經裏邊所講嘅嘢係相符嘅。OK，咁我哋就去睇下呢個原則。如果我哋頭先我想第三步嘅時候，我哋見到我哋一個嘅神學嘅原則出咗嚟之後，而係對整本聖經入邊嗰個係有違背嘅時候咧，咁我哋要小心啲。我哋即係可能會要去問翻自己，究竟呢個由以前到而家都通用嘅呢一個嘅原則係唔係仲係相符咧？咁我哋就要去考察呢樣嘢啦。因為呢樣嘢有時就係需要嘅。譬如簡單一個問題，好似我保羅以前所講話姊妹係唔可以做講道啊，唔可以做乜嘢嘅。咁到現今嘅話，如果將嗰個原則，如果嗰個原則係真係符合嘅話，咁我哋而家就唔會有女傳道啊等等啦。咁當然嗰個係，所以我哋有時要睇下當時佢哋嗰個環境、個背景係乜嘢，同我哋現今嗰個相差嘅差距係乜嘢，跟住睇下，咦，聖經入邊其實都冇話過係唔可以，即係除咗保羅嗰一次之外，其實整本聖經入邊都冇講過。係咁，所以有時呢啲咧，我哋就要去考察清楚究竟嗰個嘅神學嘅原則係咪由以往一路到而家都合適咧？咁同整本聖經有冇相背咧？係咪一致咧？咁呢樣要考察。咁到最尾嘅時候，我哋知道如果呢個聖經嘅原則係一致嘅，同聖經所有一樣，咁係啦。咁到現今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時候，咁樣點樣去睇呢一樣嘢咧？呢個原則係點樣可以喺我哋生活上邊應用起上嚟咧？咁就係到我現今，所以可以做生活嘅實踐啦。咁所以透過呢五個步驟咧，就由以往嗰個聖經嗰個嘅即係佢嗰個寫作嘅歷史背景啊、上下文啊、佢嘅語言啊、佢所面對嘅情況，一路去到現今嗰個神學嘅概念、神學嘅教導仍然係準確嘅。到我哋點樣去 apply 點樣去應用喺我哋現今上邊咧？咁我哋就要好好地去學習去經過呢五點啦。咁呢個就係最基本，我哋歸納式研經法嘅時候最重要嘅一啲嘅步驟啦，我哋去咁睇啦。咁頭先所講嘅咧就即係呢幅圖啦。咁我哋都講咗一個比較簡單啲嘅圖。跟住其實歸納式研經法嘅話，頭先所講嘅就係觀察啦、解釋啦同埋應用。咁觀察入邊係咩咧？就話其實我哋喺 AI 呢個人工智能嘅話，點樣可以幫我哋喺唔同嘅呢三個部分入邊去幫我哋咧？譬如喺觀察裏邊嘅話，我哋會唔會問？成日都會問一個問題：究竟經文講乜嘢啊？個經文喺當時嘅時候講啲乜嘢？係咪？咁喺用 AI，即係我哋可以好快咁樣去認識到嗰個經文結構啦。究竟你可以問 AI 究竟經文結構係乜嘢？佢根本呢個經文係一個咩嘅序，係一個咩嘅文體啊？究竟佢係一個敘事文啦？究竟佢係一個比喻啊？抑或係一啲嘅一啲嘅詩歌題材啊等等？你可以問呢啲問題。咁你知道佢嘅題材嘅時候咧，你就識得用正確嘅態度去面對翻呢啲嘅經文，點樣去睇佢？即係譬如如果佢係一個詩歌嘅題材嘅話，有時所講嘅嘢比較誇張啲嘅，係咪？因為詩歌嚟噶嘛，咁你就會覺得我哋唔可以用一個好似歷史嘅背景去睇呢啲詩歌嘅題材，而當佢係真噶啦。咁所以有時我哋用觀察嘅時候，我哋要問一啲嘅問題咧，就可以幫助我哋知道個題材嘅時候，我哋就知道我哋用咩嘅態度去面對呢啲嘢。咁到第二部分去解釋啦，咁就係頭先所講嘅就係以前係咁啫。咁究竟以前嘅背景，我有好多都唔識噶嘛？我哋現代人嚟噶嘛？我哋唔係古代嗰啲人嚟噶嘛？我哋又唔係猶太人，我哋又唔知道佢哋嗰個背景，佢哋個生活環境啊，佢當時所面對嘅戰爭啊或者問題啊，我哋唔知嘅時候，咁我哋可以問到呢個人工智能咧，都可以話俾我關於一啲佢背景啊，當時佢面對嘅問題啊，佢哋語言上啊，甚至頭先Edwin 弟兄佢所講嘅話，我都唔識原文啊，你可以問佢一啲特別嘅字，佢可以答到你究竟呢個原文呢個字咧係個字根係乜嘢，跟住咧佢嗰個意識佢嘅意思係啲乜嘢等等等等，佢講得好清楚俾我哋聽。咁到第三嘅時候咧，你都可以係話OK，咁我知道啦。咁究竟我點樣去應用出嚟咧？咁咧，你都可以問人工智
智能去話俾我哋聽，究竟呢段經文所講完之後，我哋嘅應用係啲乜嘢咧？不過我自己即係我自己個人嚟睇咧，就係應用方面咧，最好咧都係自己去諗，去自己去睇，好過問呢個 AI。點解咧？因為有時 AI 咧就唔係好知道究竟我哋嘅生活啊等等嘅嘢，同埋咧我哋讀聖經嘅時候，最重要一樣嘢唔係將所有嘢交晒俾 AI 去做，而係我哋自己都需要去了解呢段經文。所以當我哋去查經嘅時候，當我哋翻去歸納式查經法嘅3個即係5個步驟嘅時候，其實第一樣嘢，雖然我話我哋知道當時嗰個經文係乜嘢，係嗰個聽眾啊係點樣嘅時候，其實我哋自己要了解嗰段經文，嘗試 at least 我哋最少我哋嘗試去讀幾次去了解呢段經文，而唔係一開始就問 AI 問參考書問乜嘢，而係我哋自己都要睇過嘅經文之後，我哋嘗試下了解，我哋經過祈禱，聖靈會同我哋講說話，聖靈話俾你哋聽有啲乜嘢係重要嘅，有啲乜嘢特別喺應用方面嘅話。因為呢個好個人嘅，呢個每一個人都係有唔同嘅領受嘅。例如，當我哋頭先所講嘅話，我哋去到應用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嘅應用係喺一方面，但另外一個人嘅話，佢會覺得個應用喺另外一方面都唔同，因為聖靈會感動佢，話俾佢聽乜嘢係佢需要去改變，或者佢需要去行嘅，去實行嘅。咁所以當我哋用人工智能用 AI 去做呢3個部分啦 ，observation、interpretation 同埋 application 啦，即係觀察、解釋同應用嘅時候咧，我會建議大家着重多用喺 observation 同埋 interpretation 方面 ，application 咧盡量少用。但係如果真係話我真係諗唔到喎，又或者我已經諗到啲啊，不過我又想知道究竟人工智能可以俾到啲咩我，咁你可以咁樣嘗試去問下佢。咁即係我俾大家嘅一個嘅建議啦，就係咁樣啦。咁再深入少少啦，即係究竟我哋第一個支柱即係個 observation 去睇啲乜嘢嘅時候，我哋將你可以話將經文就擺俾，即係將嘅經文擺俾呢個人工智能啦，俾 AI 啦，跟住佢就會你可以問佢一啲問題咧，話究竟個主題係乜嘢啊？佢嘅邏輯係乜嘢？有啲咩重複嘅字啊？有啲乜嘢嘅特別嘅動詞啊？邊個動詞用得最多啊？等等。我哋好多時我哋自己查經嘅時候，都會有時問呢段經文入邊用得最多、出現得最多嘅字係邊字？係邊啲字啊？咁樣咁你可以問人工，你可以問 AI，因為有時咧我哋睇嘅中文聖經又好，或者英文聖經又好，佢可能有同一個意思，但係佢用唔同嘅字去代表。有時話譬如行路、走路咁，其實都係類似嘅字，但係但佢意思係好相近啦嚇。咁所以用 AI 嘅時候咧，有時佢會話到你聽重複嘅字咧，即係唔係 exactly，即係唔係一模一樣嘅字咧，但係嗰個意思係一樣嘅時候，佢都會俾到你。咁你就可以知道原來有呢啲字特別重複得多嘅話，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啦，字重複嘅時候咧，就係話重要啦，或者係一啲嘅我哋需要去留意嘅嘢。咁你可以咁樣做。咁喺呢個觀察上邊，我哋可以用啦。有時我哋話，究竟呢段經文入邊有啲咩嘅人物出現過啊？我哋查經嘅時候，好多時都我哋嘅查經組長都會問呢啲嘅呢類嘅問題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呢啲問題 AI 其實都可以答到我哋嘅。咁我哋話去問 AI 嘅時候，問 AI 嘅咧，我哋通常都係叫做一樣嘢，叫做俾英文叫 prompt 啊，俾個 prompt 佢。中文咧就叫提示詞提示詞。咁譬如呢度嘅話，提示詞話：請列出以弗所書2章1至10節中所有嘅直接嘅命令、重複嘅動詞啊、關鍵嘅連接詞。咩叫關鍵連接詞？即係譬如 therefore 即係因此啊、但啊呢啲就係嗰啲連接詞。有時我哋有時睇聖經嘅時候就話：我啲連接詞好重要㗎，因為佢要叫我哋睇翻上文或者睇翻下理係啲乜嘢。唔係淨係睇一句句子，係咪？咁呢啲咧就一啲嘅提示詞，我哋可以去問嘅。
一陣咧，我會俾一啲嘅例子俾大家睇下，究竟AI 究竟呢啲提示詞係啲乜嘢嚟嘅？點樣去做呢啲比較好嘅提示詞咧？OK，咁除咗observation 個 interpretation 啦，即係呢個解釋嘅時候，解釋都係一樣。解釋嘅時候，我哋可以問下 AI 究竟佢原本個字啊，或者叫 word study 啦，或者叫字嘅研究啦，咁啊 agape 呢個字係愛呢個字啊，同埋呢個 filial 究竟嘅分別係乜嘢啊？我成日都話呢個愛馬牧師成日都講嘅話有聖經入邊有個好幾種嘅唔同嘅愛嘅字喺度嘅，所以中文就叫愛，但係咧其實咧喺原文裏邊嘅咧有唔同嘅代表嘅。咁agape係神嘅愛啊，filial 係弟兄之間嘅愛，係咪？咁究竟有咩分別咧？咁你可以問嘅呢啲問題。咁亦都可以問下當時嗰個文化背景啦，當時嗰個政治局勢啦，究竟佢個打仗啊，或者係一啲戰爭嘅場合啊，或者係究竟就甚至係當時嗰個地理環境，就甚至可以叫佢話：你俾幅圖我睇下，究竟係佢由亞伯拉罕由呢一度行到去邊度？你話俾我聽啦，俾幅圖我展示俾我睇，你都可以問到。咁呢啲都係 AI 好容易咁樣話到俾我哋聽。咁譬如你個提示詞呢度係一個例子嘅，就係話喺公元60年以弗所城嗰個歷史背景同外邦信徒所面對嘅挑戰。咁佢會話俾你聽，以弗所係一個咩嘅城市啦？佢係靠住岸邊啦，佢嗰陣時個經濟發展係點樣？佢呢啲都可以話俾你聽。讓當我哋如果係查以弗所書嘅時候咧，一開始嘅時候就知道，原來佢哋所經歷嘅同我哋而家嘅多倫多其實好相似。佢有好多唔同嘅外邦嘅信徒，唔同嘅人種喺裏邊。我哋今日多倫多呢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種。我哋有時就係咁樣可以將以前嘅個背景同我哋現今嗰個城鎮嗰個背景嘅話，有一個頭先咪講嘅有個橋梁嘅，即係我哋可以拉上咗個關係，我哋能夠明白到，係啊，佢哋以前係咁，我哋而家咁，即係話佢哋以前所面對嘅問題，我哋而家都可能面對同樣嘅問題啊，即係可以大家去咁樣去諗啦。咁到第三方面嘅話，就係活出嗰個嘅信仰嘅實踐，就係嗰個運用，即係嗰個 application 啦，嗰個運用啦，點樣？咁有時我哋都即係頭先都講過，就盡量少啲啦呢個啊。不過你真係都可以問嘅，例如一個提示詞就話喺腓立比書4章6節嗰度，你幫我諗咗3個具體嘅習慣嚟個幫助，能夠可以交託呢個焦慮嚇。當我哋係有即係4章6節佢講到焦慮嘅時候有啲方法可以減除呢樣嘢啊。咁咧你可以問佢，咁佢都會答你嘅。咁不過咧，我都係講翻嗰句，就係聖靈引領我哋，係應該係聖靈引領我哋去實踐呢啲嘢，而唔係 AI 去引領我哋去實踐。不過如果你真係諗唔到嘅時候，你可以參考，不過唔好盡信嚇。OK。咁頭先講過啦，每一個即係喺 OIA 三個層面裏邊嘅話，都點樣可以用咧？咁其實再俾多啲嘅例子咧，就係其實呢啲就係講嗰個提示詞啦。咁你可以用唔同嘅提示詞嘅時候咧，咁 AI 咧亦都會俾到唔同嘅答案你。咁咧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俾得少噶啦，因為提示詞俾一段嘅時候咧，佢俾嘅答案咧，通常佢都唔會淨係俾一句嘅，佢應該係俾一段你嘅。咁你就要好好地睇下嗰段究竟佢講啲乜嘢，究竟佢適唔適合咧？有時佢哋所答嘅嘢正唔正確咧？係咪？咁我哋即係對聖經嘅基本認識一定要有，所以先至好信 AI 所講嘅嘢。Okay? 好，咁你話Ronnie 你喺度講 AI，咁究竟 AI 有啲咩工具可以用啊？有啲咩工具可以用咧？有啲咩分別啊？究竟係咪要俾錢㗎，或者人哋免費版㗎？有嚇。咁我手上咧，我睇咧就我通常咧都係睇呢2、3個嘅 AI 工具咧，就免費嘅。除非你係要用到好複雜啦，或者你真係要成日嘅要去問好多嘅問題啦。
咁咧，如果唔係咧，免費版咧其實都好好噶啦。咁佢最重要嘅，即係最主要嗰兩個啦，就係 ChatGPT 啦。咁佢咧有咩好處啊？速度比較快啦。如果大家係比較對中文係熟悉嘅話，你就所有都係中文嘅輸入嘅咧，咁佢咧就會比較好啲嘅。但係咧小心一樣嘢咧，ChatGPT 咧好擅長咧就即興發揮嘅，即係自己我哋叫做hallucination，即係佢自己爆肚嘅有啲嘢，即係唔一定準確嘅，佢自己作嘢出嚟嘅嚇，佢自己老作嘅會。咁你小心啲，ChatGPT 就小心啲。咁另外一個就 Google Gemini 啦。咁 Google Gemini 咁大家都知道 Google 嘅，其實你喺Google 入邊用嘅時候咧，你都用到啊。咁 Google 咧，因為佢以前佢不嬲做開嘅咧，就係呢啲嘅所謂叫做搜索器啦。咁佢咧就都已經搜索咗好多以前嘅一啲嘅記錄啊，或者事實啊，或者有啲書嘅出版啊等等嘅內容。咁所以咧 Gemini 咧就比較着重翻於真係一啲嘅事實，同埋一啲出版咗嘅書啊等等嘅內容，就少啲唔等於冇，少啲係老作嘅，即係少啲嘅即時發揮嘅，好似 ChatGPT 咁樣。咁當然我哋英文成日講一句叫做 garbage in garbage out，即係你抌啲垃圾出嚟，塞啲垃圾俾你嘅話，咁你咪攞咗啲垃圾就翻出啲垃圾出嚟啦，係咪？咁所以 Gemini 咧，即係 Google Gemini 咧，如果佢以前所收到嘅料係錯嘅話咧，佢亦都會將嗰啲錯嘅料攞翻出嚟啦。當然係咪？咁所以咧AI 嘅工具係有喺度，但係我哋都唔可以100%去完全嘅去信賴，我哋都要去自行嘅去有些少嘅保留啦，對佢哋，你先自己都要衡量下究竟佢所講嘅嘢係啱又話係唔啱。咁另外一個咧就叫 Meta AI 啦，咁呢個我諗大家就比較少用啲嘅，即係 Meta AI 就係以前嘅 Facebook 佢哋都有一個嘅 AI 嘅工具啦。咁最近咧我就都發現一樣嘢好好嘅喎。大家如果即係有時大家可能搭飛機咧，搭Air Canada 即係加航嘅時候咧，佢咧而家就有一個叫 free texting 係咪？即係你可以打 WhatsApp 啊，打一啲嘅文字去同朋友繼續喺飛機上同你溝通嘅。咁咧我最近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因為 Meta AI 咧係喺 WhatsApp 嗰度咧係用得到嘅。換句話講咧，即係話咧，其實當你喺加航嘅飛機上邊，你用佢嘅 free texting，即係用佢嘅文字嘅時候咧，你可以喺 WhatsApp Meta AI 嗰度去問一啲聖經嘅嘢，去問唔同嘅嘢，用到佢嘅 AI 嘅。所以話，如果你喺搭飛機搭長途機話我想查下本聖經嘅某一段經文嘅話，你可以用 Meta AI 去問佢，一樣可以答到你一啲嘅問題。一個幾好嘅一個一個設施啦，或者咁講啦，一個啱最近我發現係可以咁樣做嘅。OK，咁咧講到頭先都講到啦，提示詞啦。咁提示詞嘅話，咁究竟提示詞係啲乜嘢嚟㗎？究竟乜嘢？咁提示詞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 prompt 啦，即係其實換句話講咧係一個嘅你想問佢嘅問題，或者簡單啲嚟講，你想問個 AI 個工具嘅話，我想問佢一條問題，咁你呢個就係佢提示啲題，你話俾佢聽你想要啲乜嘢？譬如佢話你提供聖經書卷嘅作者啊、寫作嘅對象啊、佢哋嘅歷史背景啊、核心神學主題啊等等，咁同埋亦都可以問佢比較唔同嘅譯本當中呢段經文去點樣去詮釋啊？咁呢啲問題咧，你都可以用你嗰個提示詞或者 prompting， 或者或者叫簡單啲嘅 question， 佢就俾個問題佢，等佢去答你。OK， 咁另外生活實踐咧，亦都係你可以問一啲常遇到呢個問題嘅時候，根據呢一段經文，究竟我點樣可以轉化我自己嘅生命咧？係你可以問嘅，佢亦都會答你嘅。不過都係嗰句，
我哋應該係聽聖靈嘅聲音，唔係聽一個人工智能嘅聲音。請大家記住我所講嘅說話。咁 OK，咁講到呢樣嘢嘅時候咧，我頭先亦都講過啦，ChatGPT 特別中意亂講嘢噶嘛，自己老作噶嘛，自己作嘢出嚟噶嘛。咁有乜辦法？有冇嘢可以做一個叫防護欄，等佢唔好盡量少啲老作咧，少啲俾一啲唔適合嘅嘢俾我哋咧。咁我哋英文叫 guide rail，我哋點樣去做呢樣嘢咧？咁我哋咧就要睇下我哋嗰個嘅prompts 或者到頭先所講嘅提示詞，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得比較好啲，等佢唔好走出咗嗰個大嘅範圍，走出去亂咁去話俾我哋聽啦。咁 again，另外一樣嘢就係AI 係冇辦法取代聖靈嘅工作，我都係一路咁講嘅，就係我哋唔好當咗 AI 係萬能亦都唔好當咗佢得㗎啦，我掉俾佢佢外判俾佢，佢就幫我做晒啲嘢，咁就搞掂。或者我哋當我哋作為一個查經組長嘅時候，我哋唔好外判咗呢樣嘢俾佢 AI 去做，而係我哋自己要好好地讀咗經文，自己吸收咗、領受咗，亦都祈禱，讓聖靈去話俾我哋聽乜嘢係嗰個嘅神學嘅具體嘅意義。究竟係到我哋現今世代有乜嘢係仍然都係適合嘅，同埋我哋應該點樣去改變我哋嘅生命？我哋要好好嘅禱告去聽聖靈嘅聲音，呢個係重要嘅。咁我哋講到點樣去防範呢個 AI 嘅幻覺即係呢個即係佢亂唔好俾 AI 去亂咁講嘢咧，我哋就要睇下我哋嗰個嘅 prompt 啦，或者個提示詞。提示詞咧，通常咧就包含5樣嘢。好多時咧，我哋而家好多一般嚟講咧就係想問個問題啫嘛，好簡單啫，就我唔知呢樣嘢，我咪問呢個問題咯。但係其實如果當我哋去每一次去問問題嘅時候，我哋擺多4樣或者5樣嘢嘅時候，但第5樣其實係個 format，即係你想佢俾你嗰個係乜嘢嘅俾翻啲咩你啦。第5個咁，但係其實1至4咧係重要嘅。1至4咧就係話你自己係乜嘢嘅角色即係你話俾佢聽你係一個咩人嘅時候，或者你除咗話你想佢做啲乜嘢嘅時候，你話俾佢聽我係一個咩人，我想你做啲乜嘢，咁咧係會比較好啲。我一陣會俾大家一啲嘅例子。咁第2樣嘢就係 OK，我想佢做啲乜啦，就係好似頭先嗰個你嗰個 question 係乜嘢。第3樣嘢就係嗰個背景，究竟特別係邊個要知道呢樣嘢？你想問佢一樣嘢嘅時候，究竟你係想俾啲乜嘢人去知道或者去接收嘅呢樣嘢？係一個嘅受眾係邊個啊？到第4咧，呢點咧就係究竟我哋要擺一啲嘅限制嘅條件喺度，俾啲 boundary 俾一啲限制，等佢。例如你參考嘅來源喺邊度咧？或者某些嘢我需要你唔好去嗰度揾嘅咧？譬如話我哋去揾一啲聖經嘅嘅文字或者聖經一啲資料嘅時候，我哋可能會話你特別去揾某啲書或者某啲嘅釋經書嚟作為你嘅參考資料嘅來源，就避免咗一啲 New Age 新紀元運動嘅書籍，譬如咁講，咁佢就會咁當佢個 AI 去揾嘅時候，佢就用你所講嘅某些嘅書籍係呢啲嘅參考書嘅話，佢就淨係睇嗰啲，而一啲 New Age 一啲新紀元嘅第二啲嘅譬如scientific Christianity 嗰啲即係嗰啲唔係嗰啲異端等等嘅書籍等等，佢就唔去啦。你就話咗呢啲嘢俾佢聽咧，咁你就當你得到個答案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呢啲係比較準確啲啦，因為佢唔會亂咁抄啊嘛，佢唔會抄一啲異端嘅嘢擺埋落嚟啊嘛，係咪？咁所以有時我哋去問呢啲問題，當我哋去做呢啲提示詞嘅時候咧，係需要
有些少思考清楚究竟點樣去做。OK， 好，咁啊，俾一啲嘅例子俾大家啦。咁我就會即時去嗱，我呢度有6個例子嘅，咁我可以概括咁話俾你聽做啲乜嘢。第一個咧就係我想話俾你，第一個嘅例子咧就係話，我想佢做啲乜嘢。第二嘅話，我話俾你聽，我係一個咩人，跟住我想佢做啲乜嘢啊？即係如果你睇住間住一啲咧，就係一啲同上一個有些少改變嘅嘢啦。譬如第一個咧，淨係講佢想做啲咩。第二咧，我就加咗我自己嗰個嘅role 啦，加咗我自己嗰個嘅叫做我係個咩人啦。咁到第三嘅時候咧，我改變咗我自己嗰個嘅嘅人啦，就唔係一個聖經學，譬如呢個例子唔係一個聖經學，就係一個小組嘅組長。咁跟住咧，再加埋嗰個嘅受眾係一個新信徒，解釋聖經嘅主題啊等等啦嚇。咁到再後邊，我再第4個嘅時候咧，就係我唔係呢啲新信徒，係一啲信咗耶穌超過10年嘅人啦，嗰個受眾嚇。譬如我哋查經喺我哋自己嘅查經裏邊嘅時候，有好多弟兄姊妹已經信咗好耐嘅。咁我就哋話我信咗多過10年嘅人咧，究竟對呢段經文嘅話，我哋應該點樣去解釋咧？佢又有唔同嘅方法嘅喎，佢即係 AI 佢會答到我哋。咁啊，第5點咧就係除咗講嗰啲嘢咧，再加多樣嘢落去，就係話我搜查嘅資料咧，淨係包括聖經嘅譯本，唔同嘅聖經譯本同埋某一個出版社嘅釋經書。咁到最尾嘅時候咧，話我想，因為我哋好多時係中文，以中文為主啦，咁我話可唔可以加埋一啲我哋資料來源咧，係一啲聖經嘅中文聖經譯本啦，即係有時我哋查經只係用中文聖經噶嘛，有啲香港學者嘅一啲嘅著作啦，同埋呢一個出版社嘅，咁即係再去收窄嗰個嘅範圍啦嚇，可以咁講。咁咧就6個啦，即係咁我好概括咁話俾你聽，究竟呢6個嘅例子啦。OK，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實習下啦，直情話俾大家聽，究竟點樣去做嘅咧？咁你就俾我些少時間。咁咧就頭先我俾大家呢個例子，俾大家睇嘅呢啲嘅例子嘅時候咧，或者你覺得哇 Ronnie 你好長喎，4章18節到10章42節，我哋查經都唔會查咁多啦，係咪？咁但係咧，我有個原因嘅，因為記唔記得咧，我哋喺春令會嘅時候咧，阿牧師佢講過話，其實第4章去到第10章其實有一個脈絡喺度嘅。如果大家有去春令會嘅時候，你記得嘅。咁我就基本上就係諗下其實嗰個脈絡點揾出嚟嘅？我點知啊？咁即係我哋好多時就係睇一段好細段嘅經文，我唔會睇咁長嘅經文嘅時候。咁所以我就話不如試下用一邊嘅長啲嘅經文去睇下。咁我俾大家2個例子先啦。第一個例子就係譬如話，簡單啲，由4章18節到4章22節嘅主題發展嗰個嘅脈絡係點樣 ？OK， 大家而家仲係睇到㗎嚇，應該。咁而家我用緊Gemini 啦，咁佢就即刻你問一條問題，佢就答好多答一啲咁嘅問題啦。即係佢答咗你嘅，佢嘅脈絡咧，基本上咧，其實就話就平凡嘅日常嘅，跟住後來咧，佢就耶穌召呢個門徒，跟住咧佢哋就立刻嘅跟隨耶穌。嗰段經文最主就係嗰啲門徒咧，就喺度打緊魚嘅，跟住耶穌走去，你急來跟隨我，跟住佢哋就放低啲嘢就跟住。咁咧佢喺呢段經呢6節嘅經文咧，其實咧 AI 咧佢都話咗俾你聽，究竟佢個處境狀況、呼召啊，同埋回應啊等等，佢嘅代價係好直接話俾你聽，究竟佢講緊啲乜嘢嘅啲經文，好簡單，即係你可以好去睇。咁但係頭先我都講啦，6節嘅經文咧，既然你已經有咁多嘅時候，譬如我嘗試用翻我頭先嗰6個嘅例子啦，即係一個進程咁樣嘅時候，大家可以睇下究竟有啲咩唔同咧？嗰個進程，譬如話4章18節到10章42節嘅主要嘅發展嘅嗰個脈絡係點樣啊？咁佢嗰個解釋俾你聽，第一階段天國事工個啟動啦，同埋去召門徒啦。
跟住第二階段咧就喺5章到7章入邊聖天國嗰個教導同埋倫理啦。第三個階段就天國嗰個權能同埋憐憫啦。到最尾嘅最尾嘅時候，天國事工複製同埋差派咧，其實即係話其實耶穌都係呼召翻啲門徒。嗱，我召咗你哋，即係呼召咗佢哋嚟，佢俾佢哋睇，教咗佢哋天國嘅道理。亦都俾佢睇見神點樣去，即係耶穌點樣去醫治人，點樣憐憫人。到第四階段嘅時候就，我而家差派你哋，你哋同我頭先，同我所做嘅一樣，去點樣去醫治同埋去憐憫人。呢個整個就係4大段嘅脈絡。咁啊，佢喺呢度咧就會講咗俾我哋聽，好即係比較簡單啲咁樣去，即係如果你。即係好長啦，當然我淨係睇總結嘅時候，你就見到哦，原來佢已經簡單咁話到俾我聽，我哋好快咁樣就已經拿捏到整段4章到10章嗰個嘅主要嘅內容啦。咁你話啊，呢個係我啱啱問呢個問題啫。咁如果我深入少少，OK， 深入少少話我係一個聖經嘅學者嚇，問呢同一個問題，咁佢又俾啲咩答案我啊？呢個就我頭先加咗就係我一個學者嘅身份落去啦。咁佢咧，你就睇到佢所答嘅嘢又有啲唔同啦。咁佢話一個 scholar 嘅角度去睇 ，OK， 一個比較學術嘅視角去睇呢樣嘢。咁佢又有4種嘅演進啦。咁跟住又比較多一啲，甚至係佢甚至係睇到一啲嘅有少少嘅 word study 啦，即係讀嗰個字嘅解釋啦。因為你係一個學者嘅時候，佢俾一啲比較深少少嘅嘢俾你去睇呢件事咯，係咪？咁你話誒，哇太深喎，我其實都係但係有時帶下小組啫，唔使咁深啫，係嘛？咁 OK，咁我哋如果我係一個聖經嘅小組組長嘅時候，咁又點咧？就唔係一個學者啦，係一個聖經小組組長，帶領一間新信徒啊。即係 AI 咧就好得意嘅，稱讚下你啊，等等咁就。咁啊，佢就比頭先嗰個簡單咗少少嘅呢個，佢所俾嘅答案其實都好詳細嘅，甚至係因為既然你一個小組組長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可淨有埋一啲嘅建議俾你點樣做總結。嗱，呢啲總結咧都係嗰句，佢所介紹或者佢所俾大家嘅一啲嘅總結啊等等嘅時候，一定要睇清楚究竟合唔合乎嗰啲受眾，啱唔啱佢哋嗰個嘅生命嗰個嘅情況係點樣，唔可以就咁樣照住嚟搬出嚟。OK， 有時我哋都要去睇清楚究竟適唔適合用咧，究竟啱唔啱咧？我哋需要特別係呢啲，其實都係一個啲冇總結又好，或者係一啲應用嘅話，我哋需要。咁大家睇到嘅時候咧，我都好詳細嘅，都話咗俾你聽啊，嗰個畫面係點，嗰個故事係乜嘢啊，佢一啲特別嘅嘢內容啊等等。咁你話啊，我頭先都所講嘅啦，就係 OK。咁我哋好多弟兄姊妹咧，其實都信咗耶穌好耐嘅。咁如果一個超過10年嘅弟兄姊妹嘅時候，咁又點樣咧？佢就話面對超過10年嘅資深信徒啦，咁咧其實咧有好多嘢，即係簡單嘢又唔講噶啦，但係反而咧資深信徒咧有好多對信仰係麻木，即係可能我聽咗好多啦，唔使再講啦，即係知道啦。咁所以佢就會將佢哋嘅嗰個嘅即係 AI 會切入翻佢究竟呢班人呢一班嘅弟兄姊妹都先識嘅，即係認識耶穌10年嘅時候，佢哋可能面對嘅問題係乜嘢咧？咁佢就會針對嗰樣嘢去講多啲嚇。咁所以就所以即係我唔會俾大家睇究竟點樣啦。只不過我而家係做一個嘅例子，話俾你聽，當我哋去將呢啲提示詞去一路改變嘅時候，我哋可以見到佢有唔同嘅答案俾我哋。咁你就睇下你覺得需要係乜嘢啦。咁我話頭先我哋要將佢擺到 boundary 啊，即係
要有限制佢嘅時候，限制佢淨係睇聖經譯本同埋某一個出版社嘅呢個嘅聖經注釋嘅時候又點咧？咁佢就會將頭先嗰啲咧再縮窄，甚至係佢會話埋俾你聽佢出處喺邊度啦。咁有個好處咧就係，當我哋知道佢出處嘅時候，我哋可以查翻究竟呢個出處係咪啱㗎？即係有時佢唔係㗎喎，咁我哋都要知道啊，佢出處係啱嘅。我哋都喺我哋嗰個書架入邊，其實都有呢本書啦，所以我哋知道啦，一定啱嘅。咁咧，咁你嗰個嘅真確性啊、準確性啊，又會俾我哋更加，即係俾我哋能夠可以有個信任啦，係咪？咁佢呢度嘅話，佢有好多時咧，佢都會講到明，個學術參考係就話埋俾你聽，參考邊本書啊，等等等等等等會出嚟。咁對我哋去睇嘅時候，俾我哋更加多嘅信心啦。咁有時我哋都要睇翻究竟佢嗰個參考個出處係咪啱㗎？咁到最尾嘅時候，我哋話頭先都講話，我哋好多時都睇中文聖經啊，同埋淨係睇中文書籍啊等等。咁如果嗰個提示詞淨係講中文聖經嘅譯本啊，香港作者嘅著作又點咧？佢又會出。咁今次就多咗一啲中文香港學者環嘅著作嘅論述啊，佢會參考埋佢啊，一啲嘅聖經嘅譯本，佢用咗咩聖經譯本啊等等，佢都會話俾你聽嘅。咁呢啲係一啲好嘅方法，去讓我哋更加覺得啊，佢所參考嘅嘢係正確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唔同嘅唔同嘅嘢咯，即係我哋可以去睇下佢所講嘅嘢啱唔啱。OK，咁啊頭先都俾好快咁樣示範咗，一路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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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啲嘢嘅時候，到最尾嘅時候，我哋已經將嗰個嘅提示詞啊比較精準咁樣去限制佢啊等等，咁讓我哋多啲嘅信心咯。咁另外咧，就有時我哋切經，如果我哋係一個查經組長嘅時候，我哋有時候話，唉，研經好難㗎，要點樣開始啊？我哋成日都話有破冰㗎嘛，係咪啊？要 ice breaking 啊嘛。咁咧 AI 咧真係好叻嘅，你甚至係破冰問題你都可以問佢嘅，即係你話俾一個嘅破冰嘅問題咯，等我去開始啊咁講。咁嗱，咁我哋又可以嘗試下啦。破冰嘅問題。佢咧就會話埋俾你聽嗰啲 ice breaking 啊，即係有一啲嘅提議啦。咁你點樣可以用破冰嘅方法啦？一啲嘅好似好似有少少討論啊，或者遊戲嘅方式咧去開始啦。咁其餘就係即係其實 AI 嘅都幫助我哋好多嘢嘅，可以破冰又得啦 ，observation、interpretation 同 application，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到呢啲嘢。嗱，譬如好似話頭先所講嘅就係話，可唔可以整個地圖啊等等，呢啲都做到出嚟。OK，咁例如做一張，譬如一個圖，即係做一個圖出嚟咁講啦。嗱，我喺Gemini 問啦。咁Gemini 咧做圖咧就唔一定最好嘅，咁我哋都嘗試下用 ChatGPT 啦。嗱，呢個係另外一個 tool 啦。呢個慢咗啲。唔知點解我琴日就出到嘅，今日出唔到，唔知點解。咁譬如呢個就係Gemini 所出嘅，我自己嘅認識咧就係如果用 ChatGPT 咧，佢用中文咧就叻啲嘅。Gemini 咧就中文有時係差啲。點都好啦，咁你話喂 Ronnie，你講話即係 observation 都去做呢樣嘢，就 observation 做一樣嘢，application 做呢樣嘢。咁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即係講句懶啲啊？其實可唔可以再懶啲啊？你不如一次過問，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喂，點樣帶啊？得唔得啊？即係最尾
點解唔一口氣講晒俾我聽咧？OK，咁我哋又可以試下啦。嗱，呢個就係Gemini 所俾我哋嘅啦，即係你用 Inductive Bible Study 歸納式研經法嘅話，用呢3個嘅核心啦，咁佢嘅框架係咁樣啊，等等等等等等，佢都係會好快咁樣俾咗好多嘅資料俾我哋，一啲嘅重點啊等等，都係其實都話到俾佢聽，甚至有時佢呢個 opt，即係有時咧Gemini 咧，甚至會有一啲嘅情況咧，佢會定會問翻你啊，究竟你想唔想知多啲乜嘢啊？咁譬如頭先我有另外一個嘅話，即係你睇日常生活，你話如果想幫助上喺職場度實踐話，睇翻第10章嘅使命嘅話，或者設計一個關於現代生活與登山寶訓小組嘅應用工作坊，其實你撳呢個掣咧，其實佢都會俾到多一啲嘅資料俾我哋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你係真係好多時間啦，或者你覺得好有興趣嘅時候咧，你可以去慢慢去睇。但係都係講嗰句睇，但係你一定要分析究竟佢講嘅嘢準唔準確，同埋聖靈引導。OK， 好，咁其實建議即係設計呢個查經嘅建議咧，我都成日都講嘅就係，即係喺今次都講嘅，親自嘅讀多啲聖經，了解咗聖經先。即係就算我哋普通我哋唔用 AI 去做嘅時候，我哋去預備查經或者有預備去參與查經嘅時候，我哋都會讀咗經文先啦。我哋都嘗試去了解呢個經文，同埋求聖靈去話俾我哋聽，究竟經文想我哋知道啲乜嘢咧？都係一樣，我哋都要祈禱，用聖靈去引導我哋，去讓我哋去睇到究竟乜嘢嘅信息係佢想話俾我哋聽。A.I. 咧只係一個輔助嘅工具啊，只係特別係用喺觀察同埋係解釋方面啊，用適當嘅提示詞啦，即係 prompt 啦，咁你就可以俾佢有足夠嘅限制啊，咁你對佢哋俾我哋嗰個嘅答案咧，我哋比較多啲信心啦。咁即係如果有應用嘅啟發咧，就一定要去審查啦，一定去判斷究竟係咪適合到你自己或者係適合到聽眾啦。咁如果即係另外2樣嘢，我建議咧就係，如果如果大家英文上係 OK 嘅，即係係比較好，都好嘅，你可以用英文去同嗰啲 AI 嘅工具，因為始終嗰啲 AI 工具咧都係本身佢係都係用英文㗎啦，只不過佢用英文去，我哋用中文嘅時候，佢將佢翻譯成為英文，跟住先再問個 AI 嘅啫嘛，係咪？咁所以如果你用英文去問佢嘅時候咧，往往咧佢會俾嘅資料咧，第一佢英文嘅資料係比較多嘅，中文嘅比較冇咁多啦。即係如果就話著作啊等等嘅時候，咁所以你嘅結果啊佢見解，如果你用英文同佢去溝通嘅時候咧，你係會比較多啲嘅，比較enrich 啲嘅，即係對比較豐富啲嘅。咁作為一個查經組長嘅時候，你有時咧即係好似要做一啲嘅presentation 啊，做一啲咁樣嘅去解釋嘅時候咧，可能你會用到 Google Translate 啦，用翻譯啊，或者用 AI 啊嚟做一啲嘅文字上嘅改變啊，或者係一啲製作一啲嘅中文嘅查經資料啊，咁你可以用 Google Translate 同埋 Google Gemini 啦，咁嚟做呢樣嘢咯嚇。咁呢個對作為一個查經組長啊，或者去讀聖經嘅時候一啲嘅建議啦嚇。咁始終都係神嘅話係我哋腳前嘅燈啦，係路上嘅光啊。佢嘅説話係我哋要去學習，係要我哋去遵守，而唔係去靠 AI 去話俾我哋聽，而唔係靠 AI 去 generate 一啲讓我哋去進行嘅嘢。係神嘅話係我哋進行嘅，唔係 AI 嘅話。我哋要清楚明白就係聖靈引導，唔係 AI 引導。OK， 咁到最尾嘅啦，就係即係唔好忘記自己同神相處獨處嗰個嘅讀經時間啦，我哋嘅靈修時間。因為你要聽，我哋去睇完聖經要聽聖靈嘅聲音嘅時候，如果我哋同神嘅關係唔好嘅時候，我哋聽唔到聖靈嘅聲音，所以一定要同神嘅關係
我哋有緊密嘅關係啦。我哋每日嘅靈修啊，我哋每日讀經啊等等。禱告係好重要，因為聖靈就係透過禱告去傳達佢嘅信息俾我哋咯。咁你記住 AI 係我哋一個嘅查經嘅助手啫，我哋唔係依賴咗 AI 咯。咁我諗我今日嘅分享就停喺呢度啦，因為我都仲有幾分鐘嘅時間，可以大家如果有問題嘅，你可以開聲去大家討論下啦。先多謝 Ronnie 非常之豐富嘅準備啊！咁啊，呢啲時間交俾大家啦，唔知大家有冇啲乜嘢問題好想交流下嘅，或者係希望問多少少嘅，大家可以開咗個咪就自己可以問啦，好嘛？嗱，其實今日嘅講座非常之豐富嘅，即係佢先解釋咗 OIA 係乜嘢，然後 Ronnie 就再同我哋解釋咗嗰個AI 嗰個我哋點樣可以去用到佢啦。咁我哋今日呢個講座咧係會錄音錄影咗嘅，咁所以因為我諗好多資料你哋睇唔切嘅，咁如果你想我唔知Ronnie 可唔可以 share 你個 PowerPoint 俾大家，或者係可以係啦，咁大家可以翻去重溫啊，咁就再用嗰啲 prompt 去試咯嚇，去自己去試咧，你要試咗先至有經驗嘅。Ronnie，我係阿 David 啊，係想請問你咧，你啱啱就話講完咧，你話如果用英文咧去問 AI 咧，咁嗰度就會係即係點講啊？比較豐富啲嘅，比較豐富啲。咁但係如果用英文問嘅時候，AI 即係從你嘅經驗裏，會唔會發覺佢去揾佢嗰個大數據嘅時候，會唔會揾翻啲一啲中文嘅著作嚟，可以即係抽翻一啲資料出嚟嘅咧？我諗佢睇下你個 prompt 啦，或者頭先我想提示詞嗰度你點樣寫咧？你可以你用英文嘅話，你都可以話揾一啲中文著作嚟答你嘅。即係包括即係寫埋落去，包括中文著作係啦。OK，明白，好啊，唔該晒。甚至係有時你可以用英文去問嘅時候，你叫佢，譬如即係我哋而家喺查經嘅時候啊等等嘅時候，你可以用英文去問佢，但係你可以叫佢俾嗰個 output 咧，即係佢傳遞翻俾你嘅，用中文嚟傳遞到俾你都得嘅。即係咁就變咗你唔需要做嗰個嘅翻譯咯，自己。譬如，但係嗰啲翻譯，你會覺得佢翻譯得好唔好嘅咧？你覺得呢個 presentation 好唔好啊？今日即係你已經有啲字係有啲甩咳嘅，有啲字係甩咳嘅，我可以去分享俾大家啦。我今次呢一個嘅呢啲嘅 PowerPoint 咧，其實咧我就係用咗呢個 prompt 嘅。即係 I'm a Christian Sunday school teacher showing how AI can be used to use Bible study using inductive Bible study method OIA generate some slides in Chinese with PPTX format 即係 PowerPoint format。咁咧其實咧有10個即係其實佢 generate 咗大約15個 slide， 我就抌咗啲啦，有10個 slide 係直接用咗佢噶啦。咁其餘我自己加咗8個落去，咁我都係用 Google Translate 同埋 Gemini 加落去嘅。咁就嗰個 poster 咧就都係用 Gemini generate 出嚟嘅。OK， 即係第一個 poster 咧，即係呢個。基本上都係用 Gemini generate 出嚟。即係唔使以前話自己畫啊，或者自己諗啊等等啊，唔使噶。好。所以 AI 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咯，只可以工具嚇。好多謝你。謝謝。非常之好啊！其實 Ronnie 擺咗好多時間去準備嘅，所以好感激嚇。不過我好欣賞頭先佢不斷去強調一樣嘢，就係我哋一定要自己睇聖經先，一定要做咗一個觀察，自己睇好多次聖經。嗰個第一轉嗰個 observation 就唔可以咁快就即刻揾咗 AI 去幫你做。同埋頭先佢強調就我哋要自己祈禱啦，喺聖靈嘅裏邊，我哋相信聖靈會引導我哋。因為我哋睇聖經其實唔係淨係想攞答案。我哋想透過睇聖經去同上帝去建立關係，咁所以頭先開頭結尾都不斷提醒我哋，喺應用嘅時候或者喺睇嘅過程，你一定要自己祈禱嚇，咁我哋唔好失咗呢個嘅關係。非常好啊！有冇其他嘅問題？
咁如果有問題，第一啲教會可以都就可以捉住 Ronnie 去問啦嚇。咁啊有冇其他補充啊 Ronnie？暫時冇啦嚇，或者我哋都有講過話會唔會有一個 follow up 噶嘛？第時係啊，咁我哋考慮下，睇下點樣去做一個 follow up，即大家一齊實踐去用個 tool，即係用 AI 去。我哋就要諗諗先。好啊。我哋今日就冇登記冇點名嘅，咁所以下次我哋再呼喚大家嘅時候咧，希望大家積極回應啦嚇。咁以至我哋真係即係大家喺讀經嘅事上邊，或者我哋同上帝嘅關係上邊係可以透過一啲 tool 去幫我哋，亦都係希望最重要嘅係我哋同神嘅關係更加嘅親密。